埋咧整個燒鴨。咁有朋友就問我，喂，係咪想開燒臘店啊？我講笑啫，玩下啫。今次又玩整叉燒，喺街市買咗啲梅頭，呢度咧差唔多都有成斤幾啊，有成700 gram。咁梅頭嘅好處咧就係帶啲肥啦，另外啲肉就好嫩啊，咬得開啊，咁樣做叉燒就 perfect。首先搞咗個醬汁先，個醃料先，要米酒3湯羹，米酒即係雙蒸啊、玉冰燒之類啦。紹酒就1湯羹，生抽要落9湯羹，糖要20 gram 到，胡椒少量，蠔油1湯羹，蒜頭1粒磨蓉。磨完啲蒜蓉就擺埋落啲汁度啦。我就比較喜歡用呢啲日式嘅磨啊，上面鋪張錫紙咁，跟住就要磨啲薑蓉添。薑蓉大約就係磨2茶羹到啦。日式嘅刨嘅好處咧，就做出嚟嗰啲蓉咧好細嘅，好幼細啊。咁但係鋪張錫紙上去就容易啲攞。咁跟住刮咗啲薑蓉同埋剩翻有啲蒜蓉喺嗰度咧，刮晒落去啦。撈勻佢，麥芽糖，做叉燒都幾得意噶，只可以用麥芽糖，唔可以用嗰啲咩蜜糖啊，其他啲都唔得噶。2湯羹，跟住揾啲熱水坐住佢。如果唔用熱水坐佢咧，啲麥芽糖唔會溶噶，整溶佢。將啲醬汁就淋落啲肉度，撈到佢勻晒。跟住咧就揾一個呢咁嘅攝攝袋。將2嚿肉同埋啲醬汁擺晒去，用呢啲濕濕袋嘅好處咧，就係容易啲令到啲醬料同啲肉咧就醃得均勻。擺入雪櫃雪過夜，雪咗過夜啦，準備一個焗盤，焗盤上邊咧擺啲錫紙，再擺個架，將啲肉咧就鋪喺個架上邊。個架嘅好處就令佢上下透風，而個盤一定要擺錫紙嘅，因為啲汁滴咗落去個盤度有一定窿噶，到時洗都洗死你啊！將啲醃肉嘅醬汁就倒落個煲度，跟住咧就加翻2湯羹嘅麥芽糖落去，然後咧就用慢火煮翻佢，煮溶啲麥芽糖啦。另外咧就要煮翻滾個汁，慢火好咯，因為好易燶噶，唔好燒燶個汁啊。但係又一定要煮滾佢，因為呢啲汁醃嗰啲生肉噶嘛，醃嗰啲豬肉噶嘛。煮滾咗呢個汁之後咧，就係一個好正嘅叉燒汁噶啦。慢火煮到佢滾就可以熄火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啲汁搽喺啲肉面，將啲汁分2份，一份咧就係我嚟點肉食嘅，一份咧就係我嚟搽生肉嘅。首先搽一邊先，焗爐就 heat 到200度啦。搽咗一邊之後就入焗爐，
5分鐘後拎翻出嚟，反轉啲肉，又再搽啲汁上去，跟住入翻焗爐。好有心機㗎，每5分鐘就要做一次。又翻焗爐啦。嗱，如是者已經20分鐘啦，真係好有心機啊！每5分鐘反一次。睇一睇個盤下邊，真係燶晒㗎啲汁。又搽一浸呢啲叉燒醬汁，又入翻焗爐。燒到呢度為止，睇到啊最大分別同出邊嘅叉燒咧，就係啲顏色，因為冇佢哋咁紅嘅。原因係因為我冇落去呢個顏色嘅染料啊嘛。好啦，燒埋呢一浸之後咧，就已經去到25分鐘啦。又再反一反佢，搽多次醬汁。嗱，最後呢一次入去焗爐咧，就已經係再燒埋呢個5分鐘咧，就即係已經前後30分鐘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個焗爐變噶啦，改做 grill mode。咁 grill mode 咧就純粹係燒香啲肉嘅啫，咁咧就淨係開上快熱線嘅，佢係一個特別嘅 function，主係燒香佢嘅。咁我就會用 grill mode 搞最後嘅10分鐘。首先反轉佢啦，一樣係搽啲醬汁。入焗爐 grill 5分鐘，跟住翻出嚟，又再反反佢，就 grill 最後嘅5分鐘啦。即係話咧，用200度正常焗爐嘅 function 咧，就焗30分鐘，最後咧就用 grill mode 就燒香佢10分鐘。入焗爐燒埋最後5分鐘，搞掂。你睇下，香噴噴，味道好正。啲叉燒少少微焦，但係唔會太焦。兩嚿叉燒都非常之熱，當然要攤凍佢啦。攤凍咗啦，切咗一嚿，好正。我就一嚿今晚食，另外一嚿就留翻聽日整呢個黯然銷魂飯，即係叉蛋飯啦。喺食嗰嚿淋啲醬汁上去，嚿叉燒仲係暖噶，好正啊！聞到香噴噴啊！我開飯啦，拜拜。